上嚟咗場。佢哋呢個階段應該係對手有啲牌都好細，要爬上去其實都好難嘅感覺。或者我技術所限啦，或者散門啦，我唔知啦。咁我咁睇你都係我技術嘅問題。我有時啊想走啲牌，未必順。最緊要係玩落去，認得你玩得㗎啦。仲喺個飛機上面啫。索尔对上古尔丹，就係呢個遊戲本身諗嘢嗰個過程。屬於我，為了末日锤。咁你手下古斯，你就可以做。先手嚟講，冇乜嘢可以做。我會發現三跟三一定唔係好理想啦。咁就收翻嚟啦，意思。你好啊，朋友。頭先你風暴 OK 嘅，如果佢真係有存在，我真係要解鬼。哎呀，我敢不敢惹你？咁都要硬解噶啦。一看好似死鬼，玩二人啫，都仲 OK 嘅二人。希望頂得住啦。咁啊，先去定兩局先啦，冇辦法。咁啊，前期放多啲怪啦，可唔可以叫到嘅點啲運啊、彈啊咁樣頂住先？痛啊！呢度流緊血，可能嚟嚟三關就要出點點風暴噶啦，要踩有錢冇辦法，再捱多關又冇得二成零八。九点十，咁解咗佢嗰个冇得解啦，咁咪得翻四张手牌，翻翻稳啦，抵消咗佢张 coin， 但冇得出边嘅分，因为出现系再嚟啦。咁下一关其实我得两波子。可以用正面食解，可以唔解。但如果我 block 咗佢嘅話咧，咁係解到佢咁食三點都仲可以接受嘅。係咯，盡解啦，佢得翻兩張手牌。我會跟你戰鬥。你需要祝福吗？咁我佢系我，我呢个打人噶啦佢哋。咁我就 OK 嘅，可以选择出元素啦，啊或者阿古斯啦，睇下点啦。唔 loss， 咁我谂我都系出两个怪先啦。我会英勇战斗。完工了。现在还没在研发了，我怎么十万点？以佢玩快攻击嚟讲，我完全玩得太差。啊，阿祖死咗你啦！睇佢撞人嘅啦，哇，好痛！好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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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俾翻少少壓力佢噶啦，如果我有兩隻翻喺場嘅，我就玩 overdrive 四。哇！大力嘅盲眼啦，係佢打唔穿你隻眼。哦，解鎖啲法啦。
咁我唔係啦。話俾你聽，我有嘢唔知話咩，我哋要沒法鬥快。睇我哋可以點做啊？見佢攻唔入，你都知道。十四月人啫，呢排都少啲嘢嘅，但系不咁當然啦，我都有玩咗啲嘅，係幾好玩，玩得好快。發現睇完任務之後，仲有個新任務。